前行一雙腳踏過，前面崎嶇有幾多？同行的你總給我幫助，如同在冰天點了火。Yeah， 當呢位靚仔啱啱出世，好想攀高爬低伸手，想掌握一切。一路長大碰上每個問題，試着努力去突破，諗計仔突圍。終點差幾多米，爬得起身又嚟，仍信未有力有不抵。誰人能一支竹仔突圍，一起增加勝勢，最後勝利憑各位。天星照遠方，多麼的向往，誰可懂？前行一雙腳踏過，前面崎嶇有幾多？沿途給我幾多次幫助，無論大風吹不拆火。無常和無助，奮鬥欠缺結果，都不起身不起坐。同行的你總給我幫助，如同在冰天點了火。大家要加油啊！每個人出世都係自己一個人，一個人嚟，一個人離開，又一個人塵歸塵，好似孤獨係注定。咁點解要同人同行？自己一個一樣感過，一樣等到一樣終老，但係過程有幾多個知己就有幾多人記得你。得人因過千年記，萬丈高樓從地起，一雙手點夠？有你喺前面，有我喺背後，人生呢場馬拉松，答應你我陪伴左右。天星照遠方，多麼的向往，誰可懂？前行一雙腳踏過，前面崎嶇有幾多？沿途給我幾多次幫助，無論大風吹不拆火。同學仔，大家好，我係 Jonathan 黃子軒。咁相信大家而家應該喺屋企嗰度啦，上緊課啦。可能呢大半年大家都好似我背後呢一個蜘蛛俠咁啊，感覺到即係好大嘅壓力啊，咁同埋好似哇啲水浸到眼眉咁樣啊，即係好多嘢都係好困擾啊，控制唔到。咁我其實都有同感嘅即係好多我自己嘅工作，我生活上嘅嘢都係打亂咗啦。咁我自己就揾到一個方法就係令到自己可以 keep 住有動力。可以開心啲啦，同埋 keep 住有一啲目標俾到自己，好簡單嘅啫。咁就係3個 P：Prepare、Plan、Progress。OK，Prepare 即係準備啦Plan 計劃或者分步驟啦 ，Progress 推進。咁我將呢3樣嘢我先做少少嘅 breakdown 等大家可以了解一下。咁 Prepare 首先就係我哋嘅準備功夫。有幾多同學其實我哋仲正常返緊學嘅時候，就係喺校巴嚟到之前啊，咁可能就係預到得返15分鐘，咁起身刷牙，然後就啲衫又未着好，個背囊又即係打開一半，然後咬住個包咁落去。有幾多朋友係咁啊？我以前日日都係咁樣。咁我講嘅 prepare 其實就係發生喺你每一日開始之前啦。咁點解呢？唔係話我哋有功課啊，或者有人話俾我哋聽有啲嘢要做，我哋先去準備去做好佢咩？係，但係呢啲係人哋嘅目標，人哋想要嘅嘢。你想要咩啊？你自己有啲咩係最想做？你想成為一個咩人？呢啲係你自己要 prepare 嘅。咁每日一日之計在於晨啊嘛，係嘛？咁嗱 ，let's say 你淨係需要15分鐘，你就可以執好書包，可以食好嘢，可以乜嘢，咁就落去校巴啦。或者而家唔係返學啦就進行你其他一日會做嘅嘢。你預多少少時間俾自己做呢3樣嘢。首先，第一件事飲一杯水。點解要飲水呢？因為其實我哋瞓覺嘅時候我哋會好缺水嘅。咁我哋嘅身體好多水分喺度，你一缺水其實又會攰啦，腦筋又會唔清醒啦。真係第一樣嘢飲水，你信我好大分別。第二
就係呢，我想大家揾一個地方可以坐低，靜靜地眯埋眼，然後呼吸，譬如咁樣。咁樣深呼吸，可能50至70下，唔好喐，唔好同人講嘢。或者如果你驚阿媽撞入嚟，你同佢講：阿媽，你俾少時間，俾5分鐘我。呢50至70下嘅深呼吸呢，其實係會令到我哋拋走晒我哋起身嗰啲緊張啊、雜亂啊，令到我哋可以 focus 翻。我哋自己其實琴日有啲咩未做完嘅呢？我哋發夢嘅時候，我哋有啲咩諗到，其實係今日想做嘅呢？令到我哋可以聽到我哋自己個身體個聲音多啲啊！我今日係攰啊！我有啲咩想要啊？我有啲咩今日肯定唔想做㗎啦。咁好啦，你做咗呢個50至70下之後呢，攞個筆記簿出嚟。我都有一個，我到依家都仲有寫低你諗到嘅嘢，咩都得㗎。佢可能係幾項你要做嘅嘢。今日要陪阿媽去買餸，或者我一定要揾爺爺傾偈，或者咩，或者佢係一幅畫，或者譬如喺我個 case 有陣時，我會無啦啦會寫到首詩出嚟，寫低佢。因為呢啲呢，就係你完全冇壓力，冇人去推去趕你嘅時候，你最想要嘅嘢，寫低佢。好啦，咁有咩用呢？飲水，然後深呼吸，寫低啲目標，呢啲係你嘅，呢啲好珍貴嘅，因為呢個少少嘅時間呢，你就可以令到你自己控制翻你全日嘅時間啦。無論阿媽阿爸學校要你做啲咩呢，你都會知道，我做完呢啲嘢，或者我中間攝到時間，我有啲嘢我一定要做嘅，或者有啲人我一定想見嘅。咁你每一日呢，你就會開心啲，同埋有嗰個成功感多啲啊，因為呢啲成就係你嘅。OK， 咁我哋嘅 prepare 第一個 P 啊嘛，prepare 即係準備呢，係我哋嘅身體啦，我哋嘅心智啦，同埋我哋嘅心靈呢，都係要 prepare 噶嘛。咁啱啱講緊嗰個呢，我覺得啦就係一個心智上啦我哋覺得我哋有少少嘅揸拿啦。今日好啦，咁另外嗰樣嘢呢就好容易嘅啫。就係做運動啦，即係我哋個身體點樣 prepare。咁運動唔使好多，我哋唔係要做啲咩好大隻啊，或者係突然之間我哋要參加啲咩國家隊嗰啲。其實係令到我哋呢可以嗰個血液循環好啦。咁你血液循環好，你即係腦筋都會好啲啦，你成個免疫系統都會強壯啲啦。但係我覺得呢，最除咗自己健康之外呢，最有用嘅一點呢，就係佢可以係一種動態冥想啊！咩叫動態冥想呢？你喐緊嘅時候點冥想啊？冥想唔係即係好似嗰啲僧人咁樣就翹住腳咁樣喺度諗嘢，唔係。動態冥想即係你一路好專注咁做緊一樣嘢嘅時候呢，所有嗰啲好繁瑣啊，對你其實冇乜益，但係又成日纏繞你嗰啲嘢呢，佢會走晒嘅。因為你做緊運動，譬如你跑緊步，或者你跳緊繩，或者你舉緊重，你專注做嗰樣嘢，只有嗰樣嘢重要啊嘛！喺嗰一刻，咁喺嗰段做運動嘅時間呢，你個人呢係基本上可以話係冇雜念嘅。咁你做完運動之後，身體健康之餘呢，又多咗少少嘅機會去減壓啦。呢個我覺得都係好緊要嘅嚇。咁好啦，身體、心智，我哋嘅心靈啦。心靈係咩啊？我哋需要啲咩啊？其實呢，我哋每個人都需要啲滿足感，我哋需要啲 passion 噶嘛。咁呢，我想大家花少少時間呢去諗一諗，其實喺人哋話俾你聽，譬如你要做功課啊，或者你要做家務啊，或者你做一個乖嘅小朋友，即係呢啲咁嘅習慣之外，你想做咩先？你嘅夢想係咩先？我嘅夢想係我要做一個畫家，我要做一個偉大嘅音樂家，我想做太空人，我想做咩都得，會計師，我想律師，乜都得。OK， 我揀一樣啦。譬如好似我咁，我係想做音樂我想做表演者。咁你就要每日承諾自己，花半個至1個小時去追呢個夢想嗱。你夢想呢，我哋下一步我會講清楚少少嘅。但係你夢想唔係話，喂，譬如我中意籃球咁樣，
你唔係擺個海報喺度，米高佐敦跳高入樽，你每日望住你就突然之間會成為一個籃球員噶嘛？唔係咁噶嘛。我哋每日咧都要有少少嘅投入，去令到我哋叻少少噶嘛。無論你係睇球賽、練波，定係同人去切磋，呢啲全部咧都係會令到你同你嘅夢想產生一個好實際嘅關係嚇，唔係淨係話每日望住，哎呀10年後點解仲係望住個海報？我自己一啲改變都冇呢。每日花少少時間就去嘗試，去邁進一小步嚟嗰個夢想。你信我啊！嗱，一日1小時嚇，一個月30個小時 ，right？ 咁你一年365個小時嘅時候，其實你自己係會有好多好多嘅你之前唔知嘅嘢係會發掘到。呢差唔多400個小時喎，差唔多400個小時，你唔叻都可以變到叻啦，係嘛？咁呢個你大家考慮下，可以嘗試下。好啦，呢個係 prepare 為我哋自己去準備，唔係為人哋去準備。plan，OK？plan 即係計劃啦。嗱，計劃最重要係咩啊？計劃就係要有步驟啊嘛。嗱，啱啱講過啦，譬如話我想做一個籃球員咁樣，我望住個海報，你唔會突然之間成為籃球員噶嘛。咁冇步驟嘅目標咧，其實就係白日夢嚟噶嘛。咁好啦，咁籃球啦，我哋又講翻呢個咁樣嘅例子。咁籃球員咁你要去到做一個職業嘅籃球手，咁首先你要識打波先啦嚇。你好仰慕呢一個籃球員喎，咁你識唔識打波先？咁最基本啦。原來你個球技一般嘅啫，咁你由基本功開始練啦，運球啊、傳球啊、射波啊咁樣。咁你自己啲球技好似有少少進步啦，咁你就要開始諗我同人哋一齊打波又點呢？OK， 我同人哋打波又有一啲進步啦。咁我將我嗰個 level， 譬如我而家係喺學校入唔到校隊嘅，我入到校隊，或者我開始喺校隊入面，我出去比賽。呢啲一步一步一步咁等自己有一個進度，咁好啦，唔係淨係話咁樣去諗一紮嘢去做，咁就叫做 planning， 唔係咁樣就叫做步驟。我俾一個少少嘅 exercise 嚇，呢個練習大家，你記住呢3個 number 835，OK。首先你攞一個你手機啦，或者你隻錶啦，或者揾個鐘啦，你 set 8分鐘嘅倒數。呢個8分鐘嘅倒數呢，其實你就開咗啦，然後呢，你就自由去發揮。你攞張白紙，不停咁寫，你寫你1個月、3個月、1年、3年呢世人最想要嘅嘢、最想達到嘅目標，自由寫，唔好有任何嘅拘束，唔好理佢實唔實際。譬如你話我想我想可以養到我爸爸媽媽，我全家養埋爺爺嫲嫲一齊住間大屋咁樣，或者我想去非洲嗰度，我想做一個科學家。OK， 你乜都可以寫，短期目標都要寫。咁啊寫8分鐘，嘟完啦。3分鐘係咩呢？3分鐘你睇住你嗰張白紙上面你寫晒嘅所有嘅目標。然後你就開始圈啦，譬如我有個3個月嘅，我有個1年嘅，我有個咩嘅，咁你喺每一項下面呢，你就圈3個 ，OK？ 譬如你喺呢個3年嘅目標嗰度，你寫咗好多嘢嘅，你寫咗10個目標，你淨係圈最重要嗰3個，冇咗呢，你係唔得嘅，你一定要志在必行嘅，圈咗嗰3個。OK， 3分鐘完咗啊嘛，而家5分鐘啦，咁5分鐘繼續 set 翻你個 timer，boom。你去3個月嗰一項嗰度，我哋有好多項噶嘛，去3個月嗰度，你就將嗰3個最重要嘅目標，你將佢拆成步驟，然後咧你將嗰啲步驟咧就分佈喺你個 calendar 嗰度。譬如你見到呢個禮拜，譬如我想做一個廚師，咁呢個禮拜，我學好切嘢先嚇。或者呢2個禮拜我學好切嘢先，然後我嚟緊呢1個月，我好想咧就係學整蛋糕，咁我上網又睇下，然後揾咗個 recipe， 原來焗嘢係咁焗嘅，慢慢將佢拆開。咁好啦，你有咗呢個呢一個表啊，你有晒步驟，有晒目標咧，咁其實自然咧，你每日都會知道自己其實有定係冇向住你嘅一個夢想或者個目標去進步噶嘛嚇，因為你自己
有晒一啲咁樣嘅少少嘅記錄，呢個好重要啊嚇。咁好啦，咁好多朋友呢去到呢個位呢，就會問自己啦，譬如我好想做一個廚師咁樣啊，喂，你叫我寫步驟，我唔識寫喎，我淨係知啲嘢好食同埋我想整啫喎，呢個代表咩呢？你對於你個夢想唔了解，冇錯㗎，唔緊要㗎，因為個個一開始都係唔了解㗎嘛。咁所以呢，呢個唔了解點解決呢？首先你自己要做功課嚇，你要上網最容易啦，你去睇下人哋點整嘢食先，係嘛？你睇下你聽下人哋去點講解所謂咩係廚藝呢嚇，或者可能一啲同你差唔多喜好嘅人，佢哋有啲咩心得呢？再唔係嘅話呢，其實你身邊我相信會有好多同輩啦、前輩啦，或者一啲專業嘅人士啦，其實佢哋係會有一啲嘢可以同你分享嘅。譬如你同佢分享咗你嘅夢想，就算佢自己唔識，佢都話：呢位 uncle 原來佢係喺呢間茶餐廳做咗廚師好耐㗎咯喎，不如你又問下佢，你請教下佢啊。佢可能又會俾個機會你去整下，譬如蛋撻啊，或者去點。咁呢啲就係揾你自己步驟嘅功課啦。OK， 咁我重複一次啦。我哋第一樣嘢就係 prepare， 為自己去準備我哋嘅身體，我哋嘅腦袋，然後我哋就要 plan 我哋定下目標，然後我哋咧設立我哋嘅步驟。咁呢啲步驟啱啱講咗啦，一個少少嘅練習啦寫低晒佢，然後拆開佢擺喺你嘅 schedule。嚟緊呢一步咧最簡單，但係最難做就係 progress。嗱，同 progress 唔同喎。progress 咧就好似我哋 mon 住自己我哋有冇進度。progress 係主動嘅，我哋要推進，我哋唔可以放棄。咁咧，大家聽過龜兔賽跑啦。咁龜兔賽跑呢個故事最重要嘅一點係咩啊？隻龜雖然佢行得比人慢，但係佢每一刻都喺度行緊嘅時候，最終係佢贏㗎嘛。其實我哋都係一樣。我哋人生就係一個好長好長嘅龜兔賽跑只要唔放棄嘅人，其實佢就有機會會贏㗎啦嘛。咁所以咧，我想提一提大家，可能你今日我發現咗，原來我想成為一個好叻嘅吉他手，哇！頭嗰2個月咧上 YouTube 喺度睇下，又即係好似開始彈到歌啦，有好大進步啦，由0開始梗係大進步啦。但係整下好似有樽頸位喎，都唔好玩啦，放棄啦。我哋要承諾，我哋要向自己承諾，我哋係會 keep 住，無論我哋嘅狀態，無論我哋嗰日嘅興致，無論嗰日人哋俾我哋嘅 feedback 係好定係唔好，我哋都要投放呢個時間同埋心機去繼續 push 我哋自己。OK， 可能譬如你彈吉他，我彈到隻手指好痛啊。OK。你痛唔代表你要停止呢個吉他嘅學習噶嘛？我哋可以聽音樂，我哋可以研究一啲我哋覺得彈吉他彈得叻嘅人，我哋可以譬如我哋好簡單，我哋拍低咗我哋自己彈吉他嘅片，睇翻，咦，我有啲咩係彈得唔夠好嘅呢？我哋又可以做呢啲咁嘅練習，承諾自己，就算你今日個感覺好似一隻最慢最攰嘅烏龜咁樣，我都會繼續爬。好啦，咁呢個呢，自己一個人孭起晒呢啲責任啦，好似好攰咁啊！我有一個提議，我呢個提議呢，就係你知道晒自己嘅夢想，或者你知道自己一啲目標啦，你話俾你身邊最親或者最信任嘅3至5個人聽，唔好再多啊！我陣間會講解點解呢3至5個人呢，其實佢要認識你啦佢某程度上佢愛錫你啦，係咪啊？咁你點解要講俾佢哋聽呢？因為呢，佢會幫你睇住啱啱開始嘅時候，佢會鼓勵你啦，因為佢知道你嘅目標嘛。但係當你開始懶散嘅時候，或者當你開始迷失嘅時候，佢會提醒你，因為佢着緊你嘅目標嘛。咁同埋呢啲身邊最親你最信任嘅人呢，我希望你係揾一啲呢可以對你直啲嘅人，因為呢唔係話我有個夢想我就一定係做得好㗎啦嘛。有陣時你有個夢想，你有會好一段嘅時間，其實你係做得唔好嘅。你要有一啲肯老老實實咁話俾你聽，喂，咁樣唔係辦法喎，你要諗一個新嘅辦法，或者你要勤力啲喎，或者你訂立呢樣嘢係咪真係咁做呢？
咁所以咧，你要揾一啲咁嘅人咧，去少少係幫你守住你嘅承諾啊！你自己向自己承諾，你揾人守住你嘅承諾。咁點解唔可以再多呢？人好得意嘅我哋越講呢，我哋就越覺得我哋自己叻㗎啦嘛！哇！我同全級，我同全村人講，我就係要成為下一個 Kobe Bryant，我要成為下一個 LeBron James。你花咁多時間去講呢樣嘢嘅時候呢，首先你自己好似講到自己係咁樣啦，所以你個信心就係唔現實咁樣去不切實際咁樣去膨脹啦。但係第二樣嘢，呢啲時間你可以用嚟做咩啊？你可以攞嚟追你嘅夢想啊嘛，唔好嘥時間去做呢樣嘢。同埋呢啲人，你同咁多人講，其實呢，佢哋唔係好 care about 你嘅夢想嘅啫。佢哋得兩種嘅啫嘛，一種就係叻仔你一定得嘅，咁講啲假嘢俾你聽啦，或者可能會俾啲冷言冷語。咁喺一啲唔係好愛錫你嘅人嘅口中聽到一啲好打擊自己嘅説話，其實又會多咗一啲壓力啦。所以你最信任嘅3至5個人，你話俾佢聽，我嘅志願係乜嘢？我希望你可以同佢哋一齊一齊去同行，去做一個更好嘅自己。